我哋今日继续讲讲中一嘅 linear equation 线性方程，而今日我哋继续分数方程式嘅处理啦。咁我哋用嘅方法落落去都过尾噶啦 ，cancelling denominator 消除分母。咁啊，同我一见到个 screen 个停，哇，咁样样嘅发生乜嘢事啊？有几个分数喺度，三分、二分、三。嗱，其实咧呢、這个消除分母 cancelling denominator 嘅好处系乜嘢咧？嗱，除咗第二个 step 开始冇分数之外，最主要就是呢，佢唔同题型只要有分母存在或者有分数存在即刻就可以应用㗎啦。所以呢题无论佢几古怪都好啦，我得第一个方法㗎啫，就係先捞左同右嘅分母，攞佢哋嘅 LCM。咁得左手边嘅分母㗎啫，就係三同四，咁 LCM 都係12。嗱之后啦，你见到 set 咗个架式出嚟啦，就係、是、呢前面留空咗个位嘅，咁我get 到12之後咧，就將12乘曬呢四個項目，包括隔離嘅整數啊。OK， 咁啊全部乘12之後就開始約數啦。咁啊第一件事咧，12同4咗係4啦。呢、這個4咧會乘入去呢個2度嘅啫，嗱就唔會乘入括弧度噶，大家好小心啊。咁啊剩翻8嘅，所以就寫翻8括弧 x 減6，跟住中間位置咧。就約咗變3嘅12同4。嗱呢個3呢同呢個3只會interact 到變咗9嘅啫，就唔會乘入去個5減 3x 住嘅。咁就寫返減9同埋5減 3x。隔離呢就乘入去啦，變咗負 24x 乘96，加6個12乘8。嗱最後啦，開始 expand 擴張入去啦，將個8入去先，咁就變 8x 減48啦，冇乜難度。嗱中間陰濕位啦，負9嚟㗎呢個。咁啊，記得陣間有負得正啦，咁啊出負45啦，同埋正27，得唔得 ？OK， 負9乘負 3x， 隔離可以直抄啦，又係啦，呢個位先解決咗啲 x 同數字先啦，左手邊 8x 加 27x 咧係 35x， 跟住負 48，and 再負45就負93啦，隔離直寫啦。OK， 決策時候負24點都細過 35x 噶嘛，所以呢個移過去變加，跟住呢個負93。又過返去咯，變咗加93，正嘢啦，見到全部加數啊，冇減數冇負數，你實做得啱㗎啦 ,ok? 跟住下一步就變咗 59x189, 最後就將佢除返59啦。咁除唔盡冇得約，咁 that's it, 係咁簡單啦。咁大家同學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數學999，但願人長久。